我着新衫好睇，不過過咗時間啦。好可惜，其實我都有幾次可以着婚紗嘅，不過我自己錯過咗好多自己支持我唔嫁，你支持我咩先得㗎，大佬啊！繼續支持我落去，唔嫁。每一個女性嘅夢想，都希望有一件屬於自己嘅婚紗，屬於有一個自己嘅婚禮。我相信我冇乜機會。我係一個歌手，亦都係一個演員。着婚紗可能已經唔係我第一次，但係好似次次都唔屬於我。我終於咧揾到我嘅拍檔劉培基，我話我好想一次，就算嫁唔出都好啊，揾一件婚紗着一次俾大家睇下，係真係屬於我自己嘅。終於佢幫我做咗呢件簡單得嚟又好隆重嘅婚紗，可能只有着今晚，或者着埋呢個演唱會，呢件衫又要入倉，送俾你。人生啦就係咁樣，有好多時你預料嘅嘢，你認為有嘅嘢，偏偏就係冇。我預咗我28、30歲之前我會結婚，我希望我要30幾歲、32歲我有我自己嘅家庭，我有自己嘅細路仔 BB， 有冇？終於我40啦，我有咩？我有你哋咯。但係我好希望講一聲，如果你哋啲拍緊拖嘅朋友咧，唔好考慮得太耐。唔係你隔離嗰個咧。但係我好希望講一聲，如果你哋啲拍緊拖嘅朋友咧，唔好考慮得太耐。唔係你隔離嗰個咧，好快會諗下就，算啦，就咁拍拖，跟住同居就算啦。唔好搞咁多嘢，唔係㗎。女性嘅夢想同男仔唔同㗎。女性嘅夢想係真係好希望有個屬於自己嘅家庭，屬於自己愛自己嘅丈夫，希望隔離有一個可以伴到自己終生到老嘅人。好添，歪嚟歪咗空嘅，唔緊要。我等碧咸，等佢離婚。講華仔咋，仲難啊！我諗佢係獨生主義者嚟話你聽。以下落嚟咧，我將會唱真係唱最後嘅今晚整個演唱會嘅最後一首歌。呢個歌你有好多好多嘅意思入邊，有我自己嘅心聲，但係同一時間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夕陽好靚，黃昏好靚，但係好快眨下眼都會變成過去，所以我哋要把握住每一分鐘每一秒。以下落嚟，我希望話俾你哋聽，夕陽好靚，不過只是近黃昏。歌名做《夕陽之歌》。